係朱芬啊，我係一個電台節目主持，亦都係一個媽媽。我成日都諗咧，小朋友咧同大人其實睇嘢好唔一樣嘅。小朋友咧，佢哋往往係細心啲，好容易咧睇到邊個被忽略啊，邊個需要關心咁樣嘅。我作為媽媽咧，亦都諗啊，小朋友最緊要嘅係咪一定係成績好，叻唔叻咧？唔係一定嘅。其實有時咧，我見到佢哋好願意啊，好主動咁樣去幫助人或者關心人，呢一啲價值，我覺得先至係陪住佢哋一世嘅。而每次一諗起呢啲畫面咧，我都會諗起互同行動嘅創辦人霍洛教授嘅一句說話，佢曾經講過：互相幫忙就係人類本有嘅美德。童言希望獎就係想將呢一份美德好好地看見，好好地肯定。今年嘅童言希望獎用咗同行善意、點亮希望為主題，希望各位小朋友利用你哋嘅一雙瞳去留意下社區上面被忽略嘅需要，然後將呢一份嘅善意轉化為真誠而實際嘅行動，為他人點亮希望，為社區帶嚟正面嘅改變。呢個獎項咧由互同行動舉辦，專為小3至到小6嘅同學而設嘅。今年已經嚟到第9屆，至今咧已經嘉許過4000位用行動嚟回饋社區嘅同學㗎啦。上年咧有一個得獎同學嘅項目咧，我都記得好清楚嘅。佢哋發起咗一個咧叫做種是友情嘅活動，種即係食嗰啲種咧咁啊。咁佢哋邀請咧唔同種族嘅同學仔一齊去舞獅啊，去包種啊，亦都加入咗一啲咧特別嘅食材，係名目嘅食材喎，仲叫佢做名目種，希望可以推動種族共融，亦都可以咧提醒大家要關注眼睛嘅健康嘅。我邀請咗佢哋咧上嚟電台嗰度訪問啊，佢哋咧喺咪前講嘅嘢真係打動到我嘅，因為佢哋真係好真誠咁樣講出到底點解佢哋希望為身邊嘅人做多一點點嘢。嗰下咧，我真係被感動到，亦都真切咁樣感受到小朋友嘅善意真係可以為社區帶嚟改變嘅。童言希望獎從來都唔係想表揚最叻嗰啲小朋友嘅，而係希望看見一班用心看世界、用行動去回應需要嘅小朋友。如果你身邊咧，你都有見到一啲小朋友一直默默用自己嘅方式去回應社區嘅需要，去幫助他人嘅話，而家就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即刻提名去參加童言希望獎2026啦！